好，大家好啊！唔知咧，大家咧平時咧找續嘅時候咧，有冇機會咧留意到一啲特別嘅幣？咁今日咧我就遇到一個啦，就係一個比較特別少少啦。你會見到咧佢嗰個cutting 咧，好似有啲問題嘅。咁呢隻就係香港嘅硬幣啦。咁佢邊一隻咧係97年嚟嘅。咁97年嚟講，我哋平時都會見到啦，但係比較上極少見到咧，就係呢個特別嘅款式。而特別款式之餘咧，佢仲要係錯體咧，就非常之稀少啦。咁你見到咧下面咧有一個好大嘅一個直線啦，咁就嗰陣時財機集出嚟嘅時候咧，就會出現咗一個你所謂嘅 error 啦。咁而另外你哋見到啦，下面嗰條邊咧，其實都已經歪咗噶啦。咁佢下面半圓形嗰度啦，下面仲有啲突咗出嚟嘅嘢咧，就係即係解定佢 cutting 咧係唔靚噶。咁而呢啲嘅話咧，唔好睇少喎。如果你咧真係揾到嘅話咧，有時咧可能咧一個1蚊咧就已經可以換到幾百蚊，甚至幾千蚊都有成交過嘅。咁當然視乎你錯成點樣。咁所以咧，大家有興趣嘅話，亦都記得啦，有呢啲嘅話可以保留落嚟啦，拎俾我哋鋪頭啦，我哋都有收購嘅。咁如果唔想錯過任何機會，記得訂閱翻我哋，同埋 like 翻我哋呢個 post。